可以。我哋問小朋友先。好，等等下，等等先。過嚟啊！唔使怕醜嘅，同我傾偈。唔使驚嘅，唔好驚嘅。我想問下你，我可以問你兩句。想問下你而家入咗嚟啦，見到呢啲燈籠啦，覺得好靚嘅。見到啲乜嘢可唔可以都展示俾啲咩好特別嘅、得意嘅燈？我知道媽媽我哋小朋友咧中意咩？好多個仔咧，佢着晒呢啲大氣嘅衫咧，自己覺得知唔知咩嚟㗎？識唔識啊？做大氣係嘛？都 OK，好啦，唔要去接受啦，爸爸得唔得啊？我想問下，即係第一次帶小朋友咧，久唔久嘅嚟嘅？係之前都即係如果都嚟過嘅話啦，今年覺得同往年嚟嘅時候個分別咧？我覺得個地方都變咗唔同，都係舒服同埋啲花燈多，係啦。咁我今年其實係分咗主題嘅，但佢個 main 嘅主題咧就係全民嘅，咁但係佢就分咗唔同區域咧，就係燈同水過圖。自己睇完之後覺唔覺得呢個嘅係特別？全運會係特別嘅，因為我啱啱入咗嚟一陣間咧，我自己見到啲咩就係睇緊佢第一個啦，拋人啦，同埋係咯啲貓咯。但係整體嚟講，覺得即係呢個節日上啦，即係每一年都會就會有啲氛圍嘅上嚟啦，覺得電視係多一個地方去選擇咧，搞多啲呢啲嘅繽紛啲嘅活動咧，咁就開心啲咯。如果特登帶埋小朋友過嚟，都覺得可能你會認識下啲新鮮事嘅。小年青啊，真係。我哋喺上嘅話，都覺得今年嘅氣氛唔同嘅。呢個比較少見啲啦，咁樣。可能真係第一日啦，或者未啲人知道我開始好多上網。你影張相。呢個人都好斯文嘅喎。唔該曬你，唔該曬。真係辛苦，但係好笑喎。好，我覺得差唔多。Awoy, jangan ini TVB.